好，今日呢一部多一個抽濕機，嗰個問題就係開機冇反應。咁我哋而家通電試一試先。好，着咗通咗電，但係就咩反應都冇。睇下有冇電就先。做維修我哋第一步嘅話咧，基本上就要先檢測嗰個電。而家睇翻先下電嘅話，係咪呢一條200，220？因為而家夾唔緊佢，上面有啲辣。220，即係電已經入咗嚟。講睇下個電去到邊度先啊！220入嚟，睇下呢邊有冇電下先。呢一邊嘅話就已經係轉咗直流。冇電，電由呢邊過嚟，我哋呢邊220變壓過去嘅。講再測翻呢邊呢個位置嘅話，呢個位置睇下先，經過咗4個二極管，睇下二極管呢度有冇電先嚇。冇電。交流直流都冇電 ，OK。再睇翻呢兩組電壓，呢度過去呢度有電，呢度過呢度都有電。有電。呢度電過咗呢邊，睇下呢邊呢個位置係隔離區，隔離區冇電到。隔離區如果冇電到嘅話，基本上都冇希望。OK，講我哋今日要處理嘅就係呢個位置。呢一嚿，我哋今日換就換呢一嚿。做個維修師傅都唔係咁簡單，樣樣都要識。又要知電流，又要知電壓，又要知電去到邊個位置，仲要識點行，又要識燒行。哇！太冷啦！一卷滿嘅，剩翻少少，用晒。維修你話簡單又唔係簡單，你話複雜咩？佢又唔係好複雜。咁你基本上你知道個線路嘅結構、主板嘅電流走向，知道每一個部件上面嘅工作同埋咩時間係到邊個部件打開，咁就基本上就可以解決到問題。好似呢上面嘅配件，你要知道佢每一個配件嘅作用。同埋電流去到邊個位置，邊條線負責邊個位，係啦，就係咁簡單。
有時呢啲配件，就算你買得到都唔一定係一模一樣，有啲配件都係需要自己去更改同埋改變。但係當然啦，就呢啲會有啲危險性。如果你條電流計壞咗咩？可能係啊，有啲鬆脱。歸返。唔着。奇怪。有電嘅喎，嗰條線係冇斷嘅喎。條線係冇斷，但係是着是唔着？而家用佢都難。好，第一個部分處理咗，剝咗佢落嚟先。呢嚿又壞咗。斷開咗，冇用。呢兩嚿睇起嚟係一樣，但係最唔同嘅地方嘅話呢，就係呢度少咗多咗隻腳。咁我哋而家處理咗呢個位置，因為多咗呢個位置，我哋都用唔上。同時嘅話，我哋要配電返去先嚇。呢度輸入嘅係12伏250毫安。佢呢一個冇寫嘅話，咁線路方面都應該 OK。
差少少，位置上差少少。好 ，OK， 咁就 perfect 啦。個批頭有啲問題，個批頭氧化晒。麻膏法，唉，走唔壞傳壞。用住先。又點唔到啦。唔得，已經剩返少少啦，竟然啊！用咗好耐啦支嘢，轉頭再處理佢，而家先處理咗呢邊先。電入咗嚟啦 ，OK 啦。好，見到未？電都入咗嚟啦 ，OK 啦，已經係。只要確保到佢嘅電正常，就已經冇問題。15伏。
着咗機，但係我啲嘢未擺好。OK。忘記咗你個電話添。